人呢越冇錢，越要戒掉呢3個毛病，否則你呢一世都賺唔到大錢㗎。唔好怪八姑唔好提醒你啊，你越撈越差，好有可能係有呢幾樣壞毛病，邊個黐一樣呢都唔好㗎吓。尤其係第2同埋第3個喎，一定要點讚收藏。等你有所收穫。第一，借錢度日呢啲咁嘅衰毛病呢，相信大家都明㗎啦。夠急唔夠窮嘅道理。如果你錢唔夠使，咪慳啲多使咯，或者你諗辦法去賺錢，唔好喺啲親戚啊朋友之間四周圍去度水啊，只會讓人哋睇你唔起嘅咋。千祈啊唔好啊將自己嗰啲衰處啊搞到冚世界都知啊嘛。第2就係改掉你成日都暗暗沉沉，成日都抱怨嘅臭毛病啦。有啲人呢睇到身邊嗰啲人啊，風生水起，佢就開始咧心生就不滿，就妒忌人啦。成日都話點解咧？佢撈到咁好都唔幫我啊！呢個兄弟啊唔夠兄弟啊，唔得啊！但係你要記住喎，人哋幫你係情分，唔幫你係本分呢。你唔能夠因為呢啲事咧就心生怨恨，否則人哋想幫你嘅人，邊個會幫你啊？就算你係冇錢，都記住一定要做一個好有陽光、好有尊嚴嘅人。第3，唔好話死要面子活受罪。老說話都講啦，唔能夠為咗面，明明知道自己都冇錢，仲中意喺啲親戚朋友面前打腫個面嚟充肥佬啊！驚死人哋睇你唔起。話俾你聽啦，面呢樣嘢呢，好多人佢其實都理解錯啦。面呢邊係人哋俾嘅，係你自己真真正正賺翻嚟嘅。只要你自己有本事、有身份、有地位、有錢、有名氣，乜嘢面都有啦，係咪？但係對於窮人嚟講，你連溫飽都解決唔到，要面嚟有乜鬼用啊？只要努力去工作，先至可以有面子噶嘛，係咪？覺得八姑講得呢句說話有幫助嘅話，記得點讚關注，轉發俾更多嘅人睇。八姑呢，祝刷到呢條視頻嘅你會變得越嚟越有錢，越嚟越健康。